其實黃霑屋企成間千多尺嘅屋咧，其實係一個書房。咁當然佢自己有一個專用嘅書房啦。咁裏邊就擺咗一啲，我記得當時就係主要一啲寫博士論文用嗰陣時嗰啲筆記。另外就有啲書法墨寶，譬如有饒宗頤送俾佢嘅書法咁樣。咁嗰個正式即係正正式式嘅書房。咁但係由嗰個百多尺嘅書房行出去嗰個400-500尺嘅廳咧，其實亦都係一間書房嚟。咁每一幅見到嘅牆咧，其實都擺滿晒書架，上邊嘅書咧就層層疊疊啊，即係前邊有書，後邊有書，咁擺滿晒成間屋咁樣。咁啲書我攞過嚟睇咧，就真係我自己叫做一個書蟲啦。但係我諗有成80%嘅書我未見過。好多一來係舊嘅書，即係50年代甚至更早嘅書。另外因為書嘅種類實在太雜，由一啲古文好嚴肅嘅四書釋義啊，《紅樓夢》嘅劇本啊，到非常之唔嚴肅嘅有味書籍啊，電視筆記、電影演出嘅秘訣等等嘅嘢咧，其實擺埋一齊嘅，好多唔同嘅書。咁同埋啲書睇得出係一個愛書嘅人嘅一啲藏品嚟。大部分嘅書其實係睇到都有少少殘跡咁樣樣。其中一啲咧就間到五顏六色，直情啲字係一頁穿到去第二頁。咁見到如果我幻想霑叔當時讀書咧，佢會帶住3支唔同色嘅筆，讀得起勁嘅時候，你會係3支筆一齊用咧，分別間喺唔同嘅段落上邊。同埋寫咗好多筆記嘅，咁嗰啲筆記有時比嗰個內文更加好睇。內文就四四正正講一啲，譬如中國歷史是怎樣的，呢個人呢個讀者會喺隔離寫低中國歷史原來不是這樣的，然後提出3個問題咁樣。歷史怎麼可以是這樣呢？咁樣係好主動、好積極嘅一個讀者，同埋提出好多疑問嘅。咁佢有時跟嗰啲書咧，有時我做研究根本唔使睇嗰啲書，咁但有時坐喺度發呆就睇成日，就係睇書。睇佢啲書上邊嘅筆記，同埋其實筆記背後呢個人，佢呢個人成日叫自己做一個充滿猴子性格嘅人。咁我成日諗就一個會揸筆讀書嘅猴子，其實係點樣樣嘅咧？可能就係霑叔本人。